Hello， 大家好啊！咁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哋澳洲安樂窩啦。咁今日嘅節目呢，有啲特別啊，因為呢，今次我哋係兩個台香港人之家同埋澳洲安樂窩呢一齊做同一個節目啊。咁咩節目呢？就係我哋今日 Melbourne 呢呢個興建咗8年嘅西門隧道呢，就可以俾我哋市民去試行啊，所以我一大班香港人呢，就走落呢條隧道去同大家介紹下啦。咁特別我有 Nelson 就會去同我哋講解一下。喂，點啊 Nelson？ 我哋睇下而家開咗呢條隧道，你覺得對西區呢個房價會唔會有啲正面影響？會唔會有更多人因為交通方便咗搬入嚟呢？已經好多人搬入西區㗎啦，因為個價位低啊。即係當然係同東南區或者東區嗰邊嚟比較無論係邊個城市啦，即係我見到好多啲其他國家啲城市啊，通常都係西邊咧啲價位都係低少少嘅。即係如果你係住喺 Eastern Seaboard 嗰邊嘅，係啦，咁呢個係呢個係一個點講唔知點解咧？啲可能係以前做master planning 嗰陣時咧，就通常都係西邊可能多嗰啲工廠或者工業區啊咁啦，咁就變咗藍領通常咧都係西邊嘅。咁當然其他地方都會有嘅，不過咧開咗依個隧道同埋啲咁嘅 facility 咧。都會係好有大幫助嘅，對無論交通嗰方面或者係時間同埋住嗰個方面啦。但係咧就因為我哋實在太多人搬入嚟 Melbourne 啦，咁就算開咗咧，我覺得咧就好快嗰個 capacity 咧都會飽滿嘅。即係你覺得如果講交通嚟講，開咗呢條路，多唔少都會舒緩下啦，係咪啊？會有幫助，但係有好大一個問題係暫時係大家冇討論過嘅，就係咧呢條路係 toll 嚟嘅，咁即係要俾錢嘅。咁你俾錢嘅就變咗會加上平時啲人即係想用呢條隧道咧，加重咗佢哋嘅負擔。咁如果你呢條嘢係免費嘅，咁有兩回事。免費咧，我就覺得話一定係好事嚟嘅。但係因為你要俾錢咧，唔擔保到唔會唔塞車咁嘅意思。你用呢條隧道嘅，你俾得錢嘅，你預咗唔塞車。但係過往嘅歷史個跡象咧，就係就算係俾錢嘅，你都會塞車咁嘅意思。咁佢每一個隧道或者每一個每做一條 line 咧，佢都有個 capacity 嘅，即係可以用量，即係嗰啲交通咧就容忍到有幾多部車一日啊，或者幾多個鐘即係幾多部車一個鐘啦。咁即係我哋嚟得來咧都知道，因為人口嘅問題咧，就啲車咧就咁樣一定會多嘅，一定會增加。所以你變咗我哋即係嗰陣時講緊起 Ring Road 啦，即係個 M80 Ring Road 啦，講緊係差唔多20年前啊。咁20年前咧，佢哋開即係起完咧已經爆咗噶啦，即係嗰個 traffic 嗰個 volume 已經爆咗啦。咁所以永遠政府咧就玩 catch up 咯，即係不斷咁樣追咯。咁你因為你唔係即係唔係過夜就可以起到噶嘛？你做呢啲咁嘅嘢，你最少要 planning 啊，或者建築啊，你行一啲都10年噶啦 minimum 啊。咁你變咗你係10年嘅，10年個變化實在太大啦。咁嗰個 volume 啊 capacity 一定會爆嘅，就咁咯。好，亦都喺個工程師嗰方面嚟睇啦。我哋睇緊呢個罩咧。其實佢個 structure 係用鐵嘅，即係用 galvanize 嘅。但係睇落好似但係係佢包咗木，嗰隻木咧就係應係
laminated 嘅木啊，即係好多塊咁樣嚟壓埋，即係攞膠水。咁我已經睇到咧已經有裂痕啦，所以呢個將會係一個納稅人嘅負擔嚟嘅。俾我咧，我唔會用呢一隻材料嚟包住個內籠咯，係啦。咁當然係型仔，當然係靚嘅，但係好快就知道咧，嗰個 maintenance 嗰方面咧就會嘥唔少錢嘅。而家個色咧都唔錯啊，即係佢揀個色都唔錯，但係日子內咧，呢隻色咧就應該就會灰，即係繼續灰落去嘅。但係佢呢個唔會冚住個罩咩？應該唔會。後邊嗰 part 我見佢會cover咗佢喎。後邊嗰忽咧就攞啲鋁嘅 composite 板嚟封嘅。我哋頭先行過已經見到佢有啲 panel 黐唔穩啊。係。咁我覺得呢個鋁咁嘅設計咧都係爭啲係型嘅，但係日子內我覺得個鋁咧佢會俾個啲污染咧食咗入去鋁啊，因為鋁咧如果你擺出嚟耐咧，佢有變樣啊，叫做變化嘅。咁佢有啲白色灰會chemical reaction 啦，就會製造到出嚟嘅。依嚿嘢咧，其實咧係一個煙通嚟嘅。咁因為個隧道裏邊咧，啲車經過咧就會有好多死氣啦，好多廢氣啦，全部抽晒出嚟。後邊嗰個煙通嚟嘅。係啦，全部抽晒上高嘅。係呢個其中一個，有幾個嘅。係啦。係咯，講翻呢個政府同埋私人大集團嘅合作模式啦，就係build own operate 啦。咁係一個 JV 嚟嘅，即係 joint venture 啦。最大個即係喺我立場嚟睇，最賺到錢嗰個咧，就會係嗰個 operator， 即係Transurban， 即係Link 嗰個 tollway 嗰個。佢會唔會有一個年期咧？即係有。但係個問題，因為實在爆煲爆得太犀利啦，個時間無論係時間或者係金錢嗰方面行慢少少啦，超支係啦。咁你變咗咧，係冇人會做蝕本生意嘅。係啦。咁你變咗係最尾邊個俾呢筆錢出嚟啊？就係用家啦，即係啲揸車嗰啲啊。所以我覺得咧，佢當然佢。開放嗰陣時啦，好似話1月份嗰陣時係應該都超過10蚊嘅喎。係唔係好似話禮拜尾或者一個月就免費嘅，俾你哋試嘅。之後咧就慢慢同你計，因為而家你係住墨爾本嘅，你用 tollway 咧，你已經知道係非常之貴，非常之貴。咁唔係隧道嗰啲幾蚊雞啊？係啦，呢啲我諗15蚊左右。係啦。咁當然佢會 cap 你，即係每日就幾多錢嘅，但係始終都係一個唔少嘅一筆費用嘅。咁如果你係住西邊嘅，你變咗你行又唔係，唔行又唔係。咁如果你係真係經濟有少少限制，即係冇咁多錢嘅，唔想使咁多錢出嚟嚟翻工或者放工咧，咁你根本對你嚟講冇影響嘅。你根本都唔會用呢條嘢嘅，因為你唔捨得使嗰筆錢，或者唔需要使嗰筆錢。但係佢會唔會主要係針對一啲商業嘅汽車，即係火車啊？啲貨車咯。係咯，因為呢度係駁去 Footscray 嗰邊都有啲碼頭啊。係啱嘅，其實做係啱嘅，但係個問題係始終都係邊一個用嘅，永遠都會有個人喺最尾嗰度 end 到個 line 個負擔俾錢出嚟嘅。咁如果呢個係即係好似係貨車㗎，你載貨你做運輸嘅，咁你呢筆費用你唔會自己揞㗎嘛，你會 pass on 俾啲消費者㗎嘛。咁始終都係消費者要俾錢咁嘅意思。咁即係話唔係唔好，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一個城市去到某個地步會成長，交通會擠塞。咁政府都即係話冇計啦，我一定要起啲咁樣嘅 infrastructure 嚟方便嘅大家嘅。咁呢個係點講咧？西邊嚟講呢個係一件好事嘅，只不過係呢個 Big Build 計劃西區係話要可能好似住將來會50萬人口喺呢一邊，佢好誇張。但係而家暫時好多嗰啲建設咧係跟唔上嘅，完全係跟唔上，所以我先咁樣講，即係話佢計劃嚟緊呢10年嘅，我要起咩？其實起完咧，佢已經飽滿咗噶啦個 capacity。
咁你變咗你永遠都係跟住即係做個 catch up 嗰個作用咯，即係咁咧，即係仲有下一個計劃咧，就係叫做 OMR， 即係Outer Metro Ring Road 嘅嗰個咧，就將會跨過西邊嘅最邊疆，即係嗰度嘅，即係我講緊 River Walk Werribee 嗰邊Manbury 嗰邊去一路咁樣穿過去 Tarneit 個最邊疆嗰度嘅，咁就去翻上 Epping 去翻嗰邊嘅。但係嗰個計劃咧就又唔知幾時搞啦。咁而家好似而家係冇錢去繼續係啦，即係我意思即係話而家咁多新區發展喺西邊嘅，啲人係好需要呢條 OMR 啦。但係個問題係政府冇錢，就算佢真係撥到款有錢啦，都講緊係一件10至15年嘅計劃，即係就算而家起啊，你最少都要起你10年。係啊，呢啲工程通常10年8載。又會爆煲㗎啦，一定爆煲㗎。政府工程我未見過一個政府工程未爆過煲，或者時間上係會 on time on budget 嘅。即係唔係話踩政府部門或者咩啦，只不過係做得咁嘅工程啦，個人都諗住喂政府工程嚼硬政府㗎啦，就一定要賺盡佢㗎。所以你每一蚊一毫咧，嗰啲 contractor 啦，都會喺度拗㗎啦。同埋好多 contract 好多 project 咧，佢開始時候計劃就好完善嘅，但係到行到中間嗰時候，好多嘢會 cut 到㗎喎，因為個 budget 問題。係啦，所以住一啲而家新發展區，譬如西邊嚟講，去到 Werribee 好盡頭嗰啲嗰啲其實好多設施開頭改銷售嗰啲咧，就會講到天花龍鳳好似又話好大型嘅，好似最近有一個 Westfield 嗰個，呢樣嘢我覺得都係一個打擊嚟嘅。買嗰陣時佢話有個 Westfield 好勁跟住而家好似話 hold 住佢。唯一個我覺得係對西邊真係好有幫助啦，就係 Costco 搬咗西邊，嗰個真係 Costco 嗰個真係好生意喎，嗰個真係好呢個 smart move 嚟嘅呢個。但係個問題咧，就因為 Costco 搬咗嗰度咧，就變咗嗰度個交通就擠塞晒啦。係啦，尤其是個 Ring Road 佢穿過啦，你個 off-ramp 嗰度擠塞晒，所以呢度其實我覺得 Footscray 呢邊都會塞車啊，以後好塞車。同埋 North Melbourne 嗰邊都一定塞，你冇得搞嗰啲，除非你話你做到好似香港嗰啲交通，即係公共交通做到咁方便咧，呢個趨勢一定會不斷咁樣重複嘅，即係你無論你去邊個區，你都會有咁嘅問題出現。呢個係人長即係人增長嘅問題嚟㗎，所以我睇即係未來呢啲10零年咧，會起好多高樓大廈，為咗嚟 centralize 翻嗰啲 services。哇！我哋呢度影翻幅相嘅先有。哇！好多人留低喺度影相真係。係啊，呢度唔知係咪終點咧？但係呢度應該係出口定呢個出口嚟嘅呢度？係入口咧？依個就入口啦，你睇嗰啲道，因為我見到得3條線啫喎。係啊，咁其實都唔係好足夠，我覺得就冇計啊！我即係佢橫掂整都唔整多條咧。你每整多一條咧，又加多啲錢。係啊，因為佢用部機係轉㗎，好大部即係圓周咁樣轉㗎，係啦。TPM 係啦。咁你變咗你起多一條你個圓周咪大咗咯？係啊。你咪大咗，跟住你個又要掘深咗咯，因為個長度咧係個闊度唔緊要啦，個長度多咗嘛。個長度行多轉啦，行多轉啦，行多轉啦，行多轉啦。佢個長度一多咗，咁又要加錢噶啦，就咁簡單。咁再請教下你一啲嘢啦。咁而家好似啱啱就政府就推出5% 首期，咁就可以買啦。咁最近啲屋價好似都升咗10月係嘛？其實呢個係一個假象嚟㗎。我唔理其他咩 KOL 邊個點講係一件好事啦。佢哋為咗銷售啦。其實我好老實同你哋講係炸彈嚟嘅。係啊，唔係即係如果你本身係冇2成訂嘅，
你個 budget 當你買間屋 budget 啦50萬嘅，咁你通常你兩成訂，你咪要拎10萬蚊出嚟，你借40萬啦。但係如果你真係你就係你個 capacity 個 borrowing capacity 真係淨係借到40萬嘅，到時你拎5% 出嚟，你咪變咗40萬再加。完咗。哇！行到嚟呢度咁啊，好嘢啦！好啦。其實即係個入場費咧就低咗，但係咧對每個家庭嗰個供樓負擔咧就高咗嘅，而且唔係供樓負擔咪高咗，即係如果你本身你份糧係淨係即係當你份糧淨係可以借到80萬嘅 ，OK？ 你有5%，你5%訂咧80萬50%就係4萬蚊啦。係啊，你變咗你 budget 84萬。係啊 ，OK？ 咁你84借唔到咁多錢啫，你唔係我意思，你80萬照係你 cap 咗80萬啊嘛，即係個政府計劃就話喂5% 就搞掂啦，咁你個 budget 得個84萬啫。但係如果你係2成訂咧，你個 budget 100萬噶咯喎。係啊係啊。咁你相差嗰個100萬同84萬，即係相差咗16萬喎。咁你嗰16萬咧就係個關注就係你買咗成嗰間屋啦，即係你個 budget 會係低咗咯。你明明你嗰個地方你明明嗰個地方個 budget 就係100萬嘅 ，OK？ 咁政府話唔緊要啦，而家係5% 嘅，唔使俾個 Lenders Mortgage Insurance 嘅。但係個問題係，如果你真係你本身淨係借到80萬，你根本都買唔到100萬嘅嘢，除非你有2成訂，係咪啊？所以一個假象嚟㗎。又再簡單化咁同大家講啦，如果你份人工係借到80萬嘅，無論你係有5% 訂嘅，或者有20% 訂，即係2成訂嘅，你都係借到80萬。咁你變咗係啊，你係買到屋㗎，但係你唔會係買100萬嘅屋，因為你如果係原本咧就要有2成訂啦，即係有20萬。係啊。咁你本身係最多借到80萬嘅，你 budget 咪100萬咯，係咪？但係如果你係得嗰5% 訂嘅，你買嗰個單位咧就唔係100萬嗰個 budget 嘅咯，你買個單位就係得嗰84萬啫，因為你淨係借到80萬，再加你自己嘅本錢就5萬蚊。係啊。係啦，咁你變咗係一個假象咯，即係同大家講。咁仲有好多係如果你係新入手嘅，即係你未買過屋嘅，仲有好多其他問題嘅，例如咧你。即係老實啲啦，同大家講啊，唔係個人都借到80萬嘅。即係如果你係打工嘅一份工，一般呢度嗰個中等收入係幾多咧？好似8萬蚊送啲，8萬零。係啊，8萬幾係啊。你8萬幾可以借到幾多？8嗱，依個咧一個家庭單位。係啦，啱係啦 ，exactly 啊。因為每個銀行佢都計你單身啦，或者結咗婚啦，有幾多仔女啦，或者係有幾多 dependent 㗎。咁你變咗你個即係我當你單身嘅，你8萬蚊人工嘅，你大概啦，即係睇下咩利率啦，你頂籠啊嚇，好叻，你咪借到50萬，好叻噶啦，算。咁你借50萬嘅，經過政府嘅計劃嘅，你攞出嚟嗰5%， 50萬個5% 係幾多？得個25000蚊。即係你個 budget 就525000嘅咯，咁當然一件好事啊，因為尤其是惠州咧個 stamp duty 啦，係 first home buyer 就豁免嘅，即係去到唔知某個地步就豁免嘅。咁但係個問題你始終都係淨係買到一間嘅525000嘅屋，其實冇乜選擇喎，如果50幾萬買 apartment 咯。所以另外個方面咧就係當你一買啲 apartment 啊，或者 townhouse 啊，或者係我哋有所謂叫有管理費啦，有 common property 啦，你又要計埋另外一筆數落去喎，就係管理費啦。即係如果係 apartment 嘅，你都知啊，沛公住 city 嘅啲管理費真係好揦嚟嘅。咁你又計翻呢筆錢落去嘅咯。其實咧，如果本身冇咁多錢嘅，我就建議儲錢，或者你買啲嘢係投資下先。當你個回報係高過個通脹膨率，再加你個
擺到銀行定期嘅利息咁多，即係當你係每一年有10厘嘅，即係大概啦，即係CPI 再加咩㗎？你先走去投資，咁你投資咗啦。當然可能啲屋會升啦，但係個問題你根本你買唔起嗰啲你想嗰個區嘅，咁你變咗如果你而家落手咧，你迫於無奈，你買啲一唔啱你嘅嘢，或者二好偏遠嘅嘢，咁何苦咧？係咪？但係我根據啲邏輯，我發覺有個奇怪現象喎。咁如果好多家庭淨係可以 afford 到50-60萬咁樣，其實就 City 好多 apartment 其實喺呢個範圍嘅。係，但係呢個月咧，我覺得就好多盤拋售，同埋啲價好似跌咗。啲City 嗰啲 apartment。我 City 我唔清楚啦，但我肯定同你講 ，North Melbourne 啲價錢咧係升咗嘅。North Melbourne 升咗。嗰啲 townhouse 我覺得就升咗嘅。係，唔係 apartment 升晒。City 嗰啲我覺得好多，而家好多盤啊。太多貨。同埋平咗嘅。係太多貨。係啊，所以好似 Southern Cross 對面嗰啲話跌咗價，即係40幾兩房都有。係啦，所以即係每個人嘅嗰個purpose 作用都唔同嘅。咁如果你話喂，我唔想交租嘅，我想經過呢個計劃，我想買間屋，即係買個 apartment 嘅，其實一件好事嚟㗎。不過你又唔好買樓花啦，即係我好老實同大家講，你唔好買新嘢，唔好買樓花。咁咧，你就即係買啲差唔多係4年以上嗰啲咧，最好買夠10年嗰啲啦。你會睇到個跡象咧，就跌價跌得好犀利。通常咧across the board 通常都係跌minimum 10% 㗎啦。係點解10%咧？我解釋俾大家聽啦。即係可能有啲行家會喺度插我㗎啦。佢拎出嚟賣樓花嘅，拉高代代平安嗰啲傭啊，其實咧，如果你係外國，尤其是你係外國，幾多 percent 傭啊？其實我費事講咁多，係好多傭嘅。尤其是我哋叫 channel sales 推出去外國，即係你係外國係喺外國買嘅，你就中招噶啦。即係拉高晒嘅啲價錢，拉高晒係啦。所以你變咗係，如果你真係想買嘅，你過到嚟嘅，你買啲舊少少。係。咁你去，因為先頭嗰啲買嗰啲咧，就一定攞唔翻嗰個價錢。係啊，啲歷史不斷重複嘅。Dockland嗰陣時，嗰堆根本就。啲價好高，跟住而家全部跌晒啦。嗱，同埋同大家講，買 apartment 啦，唔係一件唔好嘅事啊！我都好支持人買 apartment 嘅，但係要生活方便。係啦，生活方便，配套齊全。係咯，唔好諗住係一個投資。係啦，自住冇問題。係啦，長期揸住拎出去租冇問題。最關注嘅就係你買入個價位，個回報有幾多？亦都同大家好老實講，喺維多利亞省嘅，好少會有。啲單位無論係屋或者係 apartment 嘅回報係超過6%，OK， 除非你係買啲租金回報啊嘛，係啦 ，gross 講緊 gross 啊，係咩都未扣嘅，所以自住冇問題，租出去冇問題，即係當你有翻一筆資金想搬啦，租出去冇問題，但係你唔好諗住係拎出去賣，為咗賺錢，為咗投資，依然一件唔啱嘅事嚟嘅。係，好似同樣價錢。你話喺西區買個 house 60萬、70萬咁樣，收租可能400零蚊，400零蚊啫。但係如果喺市中心，市中心你800幾蚊，minimum 800幾蚊 ，minimum 啊！你20-30萬嗰啲 apartment 都可以租到。係啦，5嚿水。係啦，其實你如果你係唔諗住投資，淨係攞收入嘅，其實好多我哋叫做啲short term operator 都有掟啲單位出嚟啊。例如 South Ferry 而家即係我住嗰附近啦，有一個掟出嚟 Quest 嘅集團run 緊嘅一房一個車位都賣出嚟27萬啫，係咪？咁佢包晒我管理費，所有嘢佢搞掂晒，咁呢啲咪投資咯。好多退休金嗰啲佢都會去買啲物業出租嘅。係，因為賺取現金流啊。係啊，同埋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你要好小心，因為咧如果你想靠係用銀行嚟借錢咧，好多物業都未必係過到關嘅。即係你講緊係如果你話我諗住買 studio apartment 咧，好艱難先借到錢俾你。cash 咯，或者係借嗰個按揭借得好低。係啊，係啦。apartment 嚟講，通常咧最好咧就50平方米，即係50平方米嘅，咁就
即係對邊個想貸款咧就最優勢嘅。其實啱啱移民過嚟嘅家庭好多都大把 cash 嘅，因為賣咗香港啲物業啊嘛。係啦，我又另外即係講多幾句啦，即係唔係financial advice， 但係咧，如果你係香港打緊工嘅，你係有咁樣嘅能力借到錢嘅，雖然你唔需要借錢，你可以一炮過可能喺呢度買到屋嘅，你都要借錢。點解咧？你過到嚟啦，如果你過咗嚟咧，你係揾唔到工做嘅，即係揾唔翻本行嘅，或者你收入係大跌咁樣嘅，咁你變咗咧，到時你想借錢借唔到，咁你嗰筆錢，你嗰筆資金等咗嚟買間屋咧，你攞唔翻出嚟，除非你賣屋，係咪？但係啱啱過嚟好難揾工喎，大佬。所以我意思即係話，如果你係仲喺香港嘅，你打緊工嘅，你喺香港嗰陣時即係貸款，即係喺邊申請貸款，千祈唔好喺香港。個人都話：喂，大佬，我香港啲利率好低啊，點？如果利率咁低，點啊？你不如留翻香港啦。你過嚟，你移民過嚟嘅，你就諗住喺依度落地生根，咁所有嘢就喺依邊搞。係。所以我意思即係話，你香港打緊工嘅，你就即係當然借到錢啦。你借到錢你就借錢，唔係話你冇錢俾即係俾嗰嚿錢出嚟。你借咗錢啦 ，OK 之後咧。當你買100萬屋，你係80%按揭嘅，你借80萬，其實你本身有超過80萬噶，即係可以現金一炮過咁俾嘅。你咧就嗰個 loan activate 咗啦，即係80萬，你可以拱翻79萬入去。咁換中你變咗你係淨係爭銀行1萬蚊啫，咁你分咗30年咁供，但係你個 access to 嗰個79萬咧就。即係當然係時間問題啦。你隨時嗰筆資金可以攞翻出嚟用嘅。咁當然你攞咩資金出嚟，你就要供咩咯。咁意思。係。但係好多人都好似唔係幾明白，即係話我有100萬嘅，我買100萬嘅屋嘅，咁你咪砸死咗100萬咯。咁意思攞唔翻嘅，除非你賣屋咁啦。係啦，我哋係行完咯喎。係啊，行完咯。哇！呢個其實喺呢個入口兜一兜就出翻嚟。麻麻地，不過都係一個體驗嚟嘅，係一個體驗咯。OK 嘅呢個。之後唔俾行噶啦。係啊，之後唔俾行。係啦，好短啊！呢啲路程。係啊，我好期待行呢個單車徑。我哋揾翻日要整翻個呢個單車活動，或者 scooter 活動咯。可以，可以真係。係咪啊？而家就要走去攞咩？攞咩度嗰隻？係啊，攞咩度？參與咩度？耶！咁如果喺香港有份工嘅話，先去，好似話喺呢個澳紐銀行申請，澳紐銀行香港都有好多，但係嗰個借得少啲嘅係咪？嗰個貸款成數嘅？唔係，因為你睇你咩揸住咩 visa。如果你揸住 PR 咧，就要睇下你個 broker 有幾叻啦。即係通常你講得掂個銀行咧，你可以借到本地嘅利息。如果唔係咧，佢就當你係海外投資者嘅利息噶啦，咁又唔同。係啦。咁如果我啱啱移民過嚟，又未揾工做，咁我揾你可以幫手搞下貸款嘅話，你有咩 advice 俾到我咧？冇辭香港份工住，係啦。如果辭咗咧，已經辭咗幫唔到你，幫唔到。即係呢度就一定係有工先可以借。係啦，就算我銀行有200萬澳紙嘅話，幫唔到你，都唔得啊。喂，咁我做抵押唔得嘅咩？幫唔到你，唔得噶。銀行唔係咁樣睇嘅。O K，係啦，銀行好緊嘅。銀行淨係睇你還款嘅能力有冇。咁如果我即刻嗱聲揾一份工嘅話，佢銀行係點計嘅咧？我要有一段時間做咗嘢先。如果你係同行嘅。即係你香港做緊咩嘅？你澳洲揾到同行同差唔多咁嘅行家嗰啲工嘅，咁咧你其實俾幾張糧單就夠啦嚇， Okay. 基本上啦。但係如果你話轉行嘅，或者你係冇 stable 嘅employment 嗰個 history， 即係個俾人請過幾多年咧，咁咧最少咧就要3個月，有啲有啲6個月。如果你做散工嘅，即係 permanent part time 或者做 casual 啦，有啲咧就要需要6個月糧單，或者12個月嘅糧單。所以每個銀行都唔同嘅，同埋啲利率都唔同嘅。喺個銀行嘅立場嚟睇咧，
一個好嘅customer 啦，就係最簡單，即係話你有份穩定工，份人工唔錯，冇咩支出，咁就俾個靚仔嘅利率嚟㗎啦。OK，就咁簡單，係啦。咁聽你咁講咧，把關都好嚴謹啊！呢度都係啊。不過你住咗呢度咁耐，有冇聽過澳洲有銀行會有呢個財務問題而倒閉嘅咧？好少嘅，因為咧因為好嚴謹。唔係個政府咧，佢你如果你做銀行咧，政府一定會喺後邊撐台嘅。係，即係如果你係有存款嘅一筆錢擺落某一個銀行咧，政府係擔保頭嗰20萬嘅。係啦，所以你變咗有個信心喺度，同埋唔係個個都做得到銀行或者係財務公司嘅。所以呢個大家可以放心，係安全嘅。我係未聽過澳洲或者美國即係當然係有 Lehman Brothers 嗰陣時啦。我係未聽過係會擠提嘅，即係好少會咁嘅事發生。澳洲係一個好嘅投資嘅地方，不過啲稅務嗰啲咧嗰方面咧就好鬼複雜嘅，所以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問題要考慮啦。唔係淨係話喂，我抌1蚊落去，我有五厘回報，我袋5仙嘅，其實唔係咁嘅，有好多其他嘅玩法唔係話逃稅，係有其他玩法，係點樣可以減法律地咁樣減輕你嘅稅務嗰個負擔，咁意思。係啦。好，咁我哋就影一啲 panel 啦。而家去到終點啦。啲女 panel 嚟。女 panel。我啱啱影到嗰啲可能係呢啲紙嚟嘅。啲係紙，係佢未掹嘅。補翻嗰啲未掹。但係呢啲女嚟㗎，點啊？啲女咧，佢應該有個 coating 日子來咧，個女會 chemical reaction。咁希望我唔真係冇咁口臭，即係講中啦。但係，咁樣睇我覺得係好大機會咯。哇！有個獎牌攞啊！我哋係啊。好啦，咁臨近年尾啦，我哋又到時候搞下活動噶咯。係啊。12月份啱咪？我哋12月份或者我哋再見大家啦。係啦。我哋今次會喺西區嗰度搞嘅。西區West Footscray 算唔算西區啊？算，我以前都係 West Footscray，第一個地方就係 West Footscray 落腳噶啦，嗰陣時我哋係啊。其實我好想拍嗰區，我覺得嗰度其實都 OK 嘅。係唔錯嘅，係唔錯。West Footscray 咧，我有啲 townhouse 都幾 OK 嘅。West Footscray 咧係一個西邊嚟講係一個好區。Footscray 咧爭啲啦 ，Footscray 就你小心啲。West Footscray 就一流。係啊。Braybrook 咧都係爭少少，仲係爭少少，係啦。但係都 affordable West Footscray。一球嘢都買到啲 townhouse 都可以，係啊。好啦，咁最後啊，咁而家到年尾啦，如果未買樓嘅，你覺得呢個時候係咪買樓嘅時機咧？等佢淡季，12月開始就淡季，12月1月尾到啦，就係淡季嘅。咁即係睇下你針得到筍嘢咯。OK， 好嘅。好，咁好開心啊！我哋終於行完啦。係啊。咁我哋一班嘅香港人喺度影下相啊。係啊。咁今晚都有犯罪喎。係啊。係啦，我哋都會喺個 post 嗰度 post 相出嚟俾大家睇嘅。係啊。係啦，咁我哋好耐冇出片咯，幾時再有啲 project 介紹下俾大家啊？ project 呢排好忙啊，所以剪唔到片，所以即係講晒個冧先係啦。係幾個月未出過片噶啦，不過我希望嚟緊呢幾個月就 free 啲，咁我同阿佩峰會再拍啲片，跟住剪啦，因為剪咗一段片差唔多係超過10個鐘嘅，即係唔係一個好容易嘅事嚟，好多前期功夫嘅。係啊。咁如果大家對呢個澳洲物業方面或者貸款方面咧有需要了解嘅話，都歡迎contact 阿 Nelson。係啦，佢多年經驗可以幫到你。係啦，幫人行第一，永遠都係咁嘅。係啦，好，多謝晒，拜拜。